韓國組合 Double S 501成員朴正文喺大埔舉行因為有你簽名會香港站，佢一出場就已經搞到啲 fans 嗌晒口啦。朴正文話好中意 shopping， 佢仲好中意買一樣嘢添。朴正文除咗同粉絲玩遊戲之外，仲親自畫咗復活蛋。雖然有粉絲喺玩遊戲嘅時候寫錯咗佢個名，但係佢話明白粉絲唔係韓國人，所以寫錯咗都唔緊要。佢仲向3名參賽嘅粉絲逐一送上愛的抱抱。朴正文其實真係好錫粉絲㗎，聽下。你有咁多粉絲，有冇遇過啲比較瘋狂㗎？ 들어올 때 굉장히 열정적이었어요. 온몸을 만졌어요. 佢哋問佢中唔中意香港女仔嘅時候，佢仲同記者講笑添。喜歡喜歡靚女。